呢度係大運站，咁係深圳嘅3號線咧，係可以嚟到呢度嘅。咁呢個大運站咧，嗰個面積咧係好大嘅，同埋佢嗰個結構咧都係好流線型嘅。咁呢度係其中一個轉車嘅駁口位啦。咁我哋一路行咧就可以落到去平台度咧，係轉搭其他啲14號線啦，同埋16號線嘅。咁我哋而家係行緊呢個樓梯咧，一路落去嗰個平台啦。咁剛才嗰個位置咧就係3號線，即係停呢個大運站其中一個分站啦。咁而3號站咧就係往呢個福寶嘅。咁呢度可以睇到咧，大運站咧主要有14號線啦，同埋16號線。咁我哋一直呢度行咧，你可以睇到都好多人咧係喺呢個站度咧係轉車嘅。咁我哋行前啲咧，睇佢嗰個主要嗰個建築物咧，就係好似香港機場咁，嗰個頂咧都係好流線型嘅。咁佢附近都有好多高樓大廈啦。呢度咧就係上返去搭3號線嗰個位置。咁亦都咧係可以坐呢啲無障礙電梯咧，係上去2樓嘅。咁呢度主要係3號線啦。咁而我哋繼續行咧，就可以去到14號線同埋16號線。如果即係需要去14號線嗰啲人咧，佢可能就首先係喺1號線啊、5號線啊嗰啲咧轉車駁到去3號線，跟住咧再嚟呢度轉14號線啊、16號線咁樣。咁通常地鐵站都係咁樣，即係轉線咧嚟去，即係去到自己想去嘅目的地啦。咁呢度係入邊嗰個火車站嗰個情況。咁呢個係嗰個入口。咁我哋睇到咧，佢係好幾層嘅，因為嗰個面積咧係非常之大。咁我可以睇到咧，即係嗰個外圍咧就係咁，跟住咧就可以喺呢個入口度咧係轉線啦。我哋可以沿住呢度咧係睇下14號線同埋16號線去嗰個入口咧係有幾大。咁呢度咧有幾層嘅，咁所以即係佢嗰個面積咧都好大嘅。咁再睇翻出邊咧，就有啲即係啱啱落成嘅住宅啦。咁因為其實大運站都係好新嘅，我相信都係開咗1-2年嘅啫。咁咧搭呢個電梯落去一層咧，都相隔都好高下嘅，即係個樓面咧都起碼有成樓面，我相信都有成50尺咁高啊！即係起碼都有3層高嗰個距離啊！咁而家先落到嚟，即係下一層啦，就你可以睇到咧，就係有轉14號線啦，同埋16號線。咁但係咧都未係呢個14號線或者16號線嗰個入口喎。
仲要咧係再落多一層，咁咧就先可以去到嗰個14號線或者10號線嗰啲入閘口。咁咧你睇下咧個範圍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咁嗰個建築咧係非常之靚嘅，嗰個構圖啊嗰啲都好流線型。咁咧我報道到呢度啦，我係常駐深圳嘅香港人 Steven。